家好，歡迎嚟到夢想的藍圖，我係阿達。今日係我第2日嚟中山，我諗住慢慢行，感受下呢個城市嘅氣氛。中山俾我一種好輕鬆嘅感覺，熱鬧但唔會太逼人，好似一個地方，啲人真係識得用自己嘅步伐去享受生活。呢個就係我最中意去細城市旅行嘅原因之一。你可以感受到人哋日常生活嘅節奏。今日我哋去食一個簡單但係好窩心嘅早餐，熱辣辣嘅粥。今晚就係同我好朋友慶祝生日，我好想同大家分享，一齊出發啦！呢間鋪頭好地道，佢哋嘅粥好出名。粥聽落好似好普通，但其實花款好多。中國唔同地區都有自己嘅做法，有啲好結，好似糊仔咁；有啲就好稀，好似湯咁。響中山沙溪就啱啱好。喺度，佢哋中意配埋豬腸粉一齊食，呢個比較厚身啲，口感結實。外地人會習慣食滑嘅豬腸粉，但本地中山沙溪人中意結實啲嘅口感。兩種唔同嘅食法，兩種我都中意。最後我中意加啲沙溪芥辣醬同埋少少豉油，少少調味，全部味道就融合埋一齊啦。之後我叫咗鯽魚粥，最勁嘅地方啊，佢哋會幫你起晒骨，所以每一啖都係嫩滑鮮甜嘅魚肉同粥完美融合，魚份量十足，新鮮，每一啖都食到魚味冇腥味。再之後，我試咗韭菜蜆粥配牛肉，啱啱開始仲揾唔到啲蜆，佢哋好鬼細隻，但係味道濃郁，牛肉份量都好足，碗入邊滿晒鮮嫩嘅牛肉，啲細到睇唔到個蜆，勁有蜆嘅味，真係將粥升級咗一個層次，唔怪得呢個係招牌粥。
今晚好特別，就係我好朋友嘅生日，佢邀請我嚟中山同佢一家人一齊慶祝。我哋由13歲識到而家，差唔多30幾年嘅友誼，可以同佢同屋企人一齊分享呢個時刻，真係好開心。識咗20幾30年嘅朋友都有啲，不過識唔到新朋友，所以被逼玩咗咁多年。今晚我哋喺間私人房，號碼係888，一個超級吉利嘅數字，所以呢，就係祝福我哋成餐飯都大吉大利。今晚有好多第一次，我未見過一張台可以咁大，差唔多可以坐20個成年人。張台有5米長，超過16尺，足夠招呼一隊足球隊。第一道菜伯爵河蝦，但你睇下蝦好細，淨係同我隻手指公咁大啊！剝完殼之後就得一啖仔，值唔值得啊？對我嚟講唔識得欣賞啊！蒜蓉粉絲蒸大花甲，花甲好新鮮，蒜蓉冇搶到花甲嘅鮮味。之後就係南瓜海參羹，質地濃郁。甜美，味道豐富。南瓜俾咗天然嘅甜味，而海參就加咗一種滑嘅口感，係一款好窩心嘅羹。呢度係沙煲蒜頭薑粒焗鱔，沙煲可以鎖住全部味道，鱔肉出嚟好彈口。跟住係燒豬下巴，一樣我從來未諗過會試嘅食材，啲肉超級滑，入口即化。最驚喜嘅係骨筋膜，香濃帶脆。再嚟就係荔枝柴燒鵝，外皮脆卜卜，鵝肉嫩滑多汁，嗰陣微微嘅荔枝柴香氣，令成道菜更加突出，好食過一般燒鵝。之前我望住呢一張咁鬼大張嘅台，心諗點夠手長去夾餸啊？原來有轉盤，全部食物可以轉嚟轉去，好似一個細型遊樂場，又方便又好玩。呢碟蒸魚睇落好普通，但其實好特別。條魚經過10個禮拜嘅養殖清肚，保證健康又有活力。咁樣嘅心機擺落台嘅時候就睇得出，魚肉超嫩滑，味道乾淨清甜，每一啖都突顯魚嘅新鮮同質素。再嚟就係燒乳鴿，呢一度我講過幾次，唔再多講。一道係龍井茶豉油雞，雞肉嫩滑多汁，帶有淡淡嘅龍井茶香，豉油剛剛好，芳香同舒服嘅完美平衡。之後就係中山龍兜粽，入面有紅豆、花生、五花腩同埋鹹蛋黃。好多時我哋食粽係用綠豆做，但係中山龍兜粽會用紅豆去做。呢一煲我完全唔知道係乜嘢，轉個圈返嚟就冇晒。下一道係酸菜排骨煲，呢啲係我朋友鄉下嘅餸，味道冇得輸。近
呢一期好興食嘅黑松露牛肉炒飯，用一樽好平嘅黑松露醬變成一碟星級炒飯。薑蛋炒飯，薑辣得嚟帶少少甜，蛋味好濃郁。呢一碟炒飯有誠意過之前嗰碟好多啊！再嚟就係合桃包，鬆軟嘅包入面有粒粒合桃同香滑嘅合桃蓉，內餡堅果香，微甜。最後就係餐廳招牌蛋撻，酥皮鬆化，用水牛奶整，奶味特別香濃，蛋特別香滑。呢一個比較感覺上似西式甜品。給我嘅朋友，我好珍惜你，你係我無可或缺嘅朋友，你令我生命添上意義，而呢份意義本身已經足夠，因為呢個就係一個朋友能夠俾另一個朋友最珍貴嘅禮物。多謝你，我嘅朋友。多謝收睇，唔知幾時得閒上新片，所以請訂閱撳鐘仔，有新片就會通知你。